Hello，大家好，笑話故事今日再度出擊。呢隻小乖乖鮑魚仔非常之咁合作啊！聽到爸爸話要講故事，佢就即刻埋位。停咗幾日啊，因為年尾歲晚嘅工作呢就比較繁忙，出片嘅頻率可能會因此減少，咁啊希望大家多多見諒。今日就係要講由《水滸傳》改編嘅故事，希望可以為大家解解悶。喂，鮑魚仔唔好行開，翻嚟度。鮑魚仔睇嚟都係鍾情呢個箱啊，翻嚟度，唔好行開，翻嚟度，係啦，俾翻呢個箱。鮑魚仔可能都係中意呢個黃偉啊，呢啲小貓貓嘅小心思，一定要同佢揣摩到佢諗緊啲乜嘢啦。因為我哋係合作無間命運共同體嘅親密戰友嚟嘅，係啦。開始講《水滸傳》故事之前呢，我哋先嚟一個最近我同阿鮑魚仔遇到嘅連串笑話故事先啦。因為我哋左鄰右里嘅店鋪大家傾開偈啦。依家網購淘寶實在太過瘋狂啦。水果蔬菜日常用品衣食住行甚至連嗰啲元寶蠟燭香都有得淘。初我哋都係抱住一個懷疑嘅態度，寶蠟燭香都要淘落嚟。上網一查，真係大開眼界，認真係乜鳩都有得淘啊！講緊嗰啲成人用品長嘅、短嘅、攣嘅、彎嘅、直嘅，乜嘢種類都有。呢啲咁嘅成人用品，我哋又諗起一個網上嘅笑話，喺度同大家講埋啦。有兩個男人好老友嘅，深交嚟嘅，知己嚟嘅，無所不談啦。鮑魚仔一聽到啲成人用品即時有反應喎。好啦，我哋入翻呢個喺網上睇到嘅笑話故事。A 男就對B 男講：兄弟，最近我喺淘寶淘咗一條成人用品，香蕉型嘅，可長可短，可快可慢，好使好用。B 男就對翻A 男講啦：兄弟，你同你老婆呢都幾浪漫幾有情趣嘅喎，買啲咁嘅嘢翻嚟，你兩公婆一齊玩。就到A 對翻B 講啦：兄弟，你誤會啦，我喺淘寶淘呢碌蕉呢，就唔係俾我老婆用嘅。我見淘寶嗰啲價錢實在太過平啦。咁呢，我呢條蕉呢係買翻嚟俾自己玩噶，咁樣即係估唔到故事主角有啲咁嘅癖好。呢兩位 A、B 好友兄弟有冇做啲超友誼嘅關係就不得而知啦。好啦，唔好講得太過深入啦。又或者講同呢碌香蕉入到幾深呢，就唔好再講啦。只不過係一個網上睇到嘅笑話。換句話講，即係話依家淘寶嘅網購嚴重影響緊香港嘅零售市道。難怪近年香港嘅零售市道好多商店都各招奇出。咁我哋之前都講過啦，荃灣有個菜檔一個創新嘅營銷手法出一個同歸於盡攬炒價，啲菜個價錢賣到好低好低啦咁樣。成個街市都俾佢依招同歸於盡攬炒價搞到血流成河。又有黃大仙出一個五雷轟頂執笠價寫啲好悲壯嘅字眼出嚟啦，吸引到網上嘅熱議。鮑魚仔呢就參考同歸於盡同埋嗰個五雷轟頂價錢呢，推出一個含笑九泉破地獄價睇下可唔可以刺激一下低迷嘅零售市道。有網友又曾經喺我哋以前嘅影片留言話到鮑魚仔啲歌唱得唔錯咁樣。我哋同鮑魚仔又有一個新諗法，將呢個含笑九泉破地獄價嘅做法擱置一下嘅新諗法，就係話打算買個音質好少少嘅大喇叭翻嚟。大家千祈唔好誤會買喇叭翻嚟呢，絕對唔係話播埋嗰啲埋嚟睇埋嚟揀大減價嗰啲咁嘅嘢既然有人欣賞鮑魚仔嘅美妙歌聲啦，我哋打算向啲客人提供優惠即係話客人買花膠1斤，我同鮑魚仔即場會向客人高歌一曲，送上即場演繹劉德華唱嘅名曲《愛你1萬年》，即係愛你1萬年買1斤花膠就唱一次，買2斤以上就可以同我哋呢隻幸運嘅小貓貓鮑魚仔親密合照一張，加上情深演繹唱出愛你1萬年，多買多唱，唱出呢首國語嘅愛你1萬年呢，國語方面嘅水平呢，應該可以憑住經常用愛你1萬年呢首歌登台揾食圖，大語國語嘅水準可以一較高下好啦，笑就講完啦，笑話故事入直路啦。讀懂水滸傳就讀懂人性。水滸傳裏邊明明有好多角色好人好事，義薄雲天。好多大主角嘅嘢都係非常之咁正確，但係結果就係將自己不知不覺咁樣推向咗一個萬丈深淵。至連累家人裏邊其中一個大角色林沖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係極具爭議性嘅人物。林沖佢武功蓋世，禁軍嘅教頭，以為自己一生光明磊落，一心一意想幹出一番大事業，處處為屋企人着想，處處都忍讓。點知忍下就忍出咗連場大禍，一生嘅命運仲有個好悲慘嘅結局，累死埋佢老婆林娘子，累埋佢嘅外父大人。
講到呢度，阿林聰咁 Q 慘，又有乜嘢笑話故事好講呢？同阿鮑魚仔嘅笑話故事最大嘅特點就係話悲劇都當佢喜劇嚟咁講。聽過我哋之前創作過嘅《紅樓夢》都知噶啦，《紅樓夢》所有主角嘅眼淚加埋埋足可以浸死我同阿鮑魚仔幾次啊嘛！來回地獄又折返喎，悲慘結局可以將《紅樓夢》改編成一個個嘅笑話故事。喺講林聰呢個大角色笑話之前，先要講講《水滸傳》裏邊害到阿林聰雞毛鴨血嘅奸臣阿高俅嘅故事講起。清朝啊，當時嘅宋徽宗阿趙吉就好 Q 中意踢波啦。呢位大奸臣高俅就係憑住自己踢波叻，埋擦鞋擦得靚，就可以成為呢位日日掛住踢波、荒廢朝政唔理國家大事，搞到國家雞犬不寧，搞到民怨沸騰啊！最後民間又有好多人就逼上咗梁山。《水滸傳》結局裏邊，大部分行俠仗義嘅英雄好漢都係死 Q 晒，壞事做盡。無惡不作嘅高俅高太尉係唔使死㗎吓，《水滸傳》就係可以令到人有好多反思嘅地方。好人未必有好報壞人可以笑到老，就係咁解。有一日，皇帝宋徽宗又同阿高俅喺度踢波玩樂，宋徽宗趙吉就射入咗一球靚波，場波宋徽宗嘅隊友高俅就大叫皇上精彩，讚宋徽宗趙吉呢球波簡直就係猛虎射球，皇上射波嘅功力幾乎將成個龍門都俾皇上個波嗰啲速度同埋力量將成個龍門都俾皇上射出個波射上外太空咁滯咁嘅擦鞋技術認真係頂呱呱擦鞋說話未講完，宋徽宗趙吉跟住再射出一球，高俅高太尉又再次大讚宋徽宗趙吉，皇上射得好，好波！射完波嘅宋徽宗趙吉就對住高俅講高太尉，我依球波都射唔入龍門，你又大叫好波，究竟好喺邊度呢？高俅話：我尊敬嘅皇上，你呢球波雖然射唔入，但係頭先皇上你射波嘅姿勢，等如一條真龍凌空喺嘴裏邊，真龍吐珠嘅姿勢。喺在場陪宋徽宗趙吉踢波嘅人，真係俾高俅嘅擦鞋功夫震驚，認真唔係真龍吐珠，完全係真的吐嘔了。高太尉憑住佢3寸不爛之舌，條友嘅擦鞋功夫可謂去到一個登峰造極嘅境界即係話做人做事識得擦鞋就可以笑到最後，就好似依家啲辦公室政治一樣老細開會講啲乜嘢唔緊要，最重要係到咗最後邊個人拍掌拍得最大聲，嗰個打工仔就有運行啦。高俅呢就有個仔，書裏邊高俅嘅仔就叫佢做高公子，但我哋嘅創作故事專登為高俅嘅仔高公子改咗嘅花名，叫佢做高遠。我哋呢個花名唔係亂咁改，係有原因。點解要將高俅嘅仔改成高遠呢個花名呢？個笑點我哋後邊就會引爆俾大家聽高遠恃住自己老豆位高權重啦，咁成日都中意蝦蝦霸霸壞事做盡尤其中意玩女人，而且係有一個嚴重戀母情意結嘅淫蟲，中意啲年紀大嘅女人啦。高遠就睇中咗林聰嘅老婆林娘子。有日喺街上邊，高遠呢就遇到林娘子，即時飛撲埋去，將林娘子大肆搜掠一番，非禮咗林娘子，摸咗林娘子囉柚幾下。林娘子當然係大嗌救命，好彩林聰及時出現。林聰握起個拳頭，諗住想一拳打埋高遠塊面嗰度，點知高遠一擰轉面，林聰見到摸佢老婆囉柚嘅就係佢頂頭上司高俅高太尉嘅仔高遠。林聰硬生生將頭先想打出嘅拳頭收起咗，就怒氣沖沖咁問高遠：高公子，點解你要摸我老婆後邊囉柚高遠話：我老豆係你頂頭上司高太尉，我中意摸邊個就摸邊個，我唔單止中意摸你老婆後邊囉柚，我依家仲要想摸埋你老婆前邊。林聰一聽到呢度就握實個拳頭就講啦：你個淫賊，你夠膽你就摸！點知呢個戀母變態狂高遠真係即時伸手去摸林娘子前邊嗰塊面嗰度，大家聽清楚唔好誤會。林聰當然係嬲上加嬲，但係一諗到呢個咁嘅淫蟲高遠個老豆就係佢頂頭上司高太尉，跟住個拳頭真係以為佢想打埋高遠嗰度，點知林聰就伸起嘅拳頭舉起隻手指話：你個淫賊，我一定會同你老豆去投訴。講完之後，林聰呢就帶住林娘子怒氣沖沖咁離開咗。呢度就係林聰最大爭議嘅地方開始啦。以為忍下忍下就忍咗過去，點知忍出個大禍出嚟。高遠非禮咗林娘子之後，返到屋企日日都大吵大鬧，話掛住林聰嘅老婆林娘子。呢條友嘅戀母情意結非常之咁嚴重去到一個變態嘅地步。跟住高遠嘅屬下呢就設下咗一個圈套，
呢個圈套就令到阿林娘子上當，俾呢個變態戀母狂又再次大肆搜掠一番嚟，將阿林娘子嚟侵犯。阿高遠即將要攞佢身上嘅睾丸出嚟嗰陣，將林娘子嚟一個霸王硬上弓之際，林沖喺千鈞一髮嘅時候又及時出現。林沖當然係火冒三千丈，但係一諗起佢嘅頂頭上司阿高俅高太尉，林沖依然未捨得出手揼阿高遠一鑊，仲要俾阿高遠逃之夭夭。高遠逃走嘅時候仲譏笑阿林沖老婆：我高遠嘅睾丸係一定唔會放過你㗎，哈哈哈！咁樣就走咗去啦。所以話林沖係《水滸傳》裏邊極具爭議性嘅人物，空有一身好武功，對自己老婆三番四次俾阿高遠侵犯，但係為咗想保住份工，自己仍然可以為朝廷體制辦事，唔敢得罪自己嘅頂頭上司阿高太尉。老婆俾阿高遠搞完一次又一次，都係忍聲吞氣忍咗佢。作為一個男人，未有好好保護自己老婆，係因為阿林沖忍讓嘅性格，搞到自己老婆同埋外父俾阿高俅害到佢冚家富貴。講到呢度，我哋又跳翻出嚟講一講同阿鮑魚仔嘅人生格言啦。忍一時之氣啊，就會激親自己啊；忍兩時之氣啊，就會益埋人哋。退一步唔會海闊天空，退兩步願望就會落空，退三步後邊原來係個懸崖大窿。百忍成金呢句說話喺我同阿鮑魚仔嘅角度嚟睇啊，呢句說話簡直係一個笑話嚟噶。古代嘅人啊，吞金係自殺嘅行為，百忍成金啊，忍忍埋埋咁多金喺身體裏邊係會死人噶。作為一個男人，莫講話見到自己老婆俾人調戲唔可以坐視不理，就算喺街上邊見到一個變態佬對另外一個女子圖謀不軌嘅話，我同阿鮑魚仔一定會做一個挺身而出維護正義嘅男人。呢個絕對唔係一個笑話啊！如果我哋有阿林沖咁武功高強嘅話，一定會出手。就算阻止唔到呢個鹹濕佬嘅行為，最起碼都要為呢個女子打3條狗報警揾阿警察叔叔嚟處理佢，就係咁樣。林沖俾阿高俅謀害，刺配荊州上咗梁山之後，高俅幾次上梁山招安，阿林沖話要殺咗呢個高俅，最後都係要俾面梁山大佬阿宋江，唔捨得落殺手，殺咗呢個令到佢冚家富貴嘅高俅。結果阿林沖呢就監生激 Q 死咗啦，吐咗幾多斤血我哋就唔知啦。林沖老婆同外父之死嘅大仇，最後就係由阿花和尚同埋結識嘅一班難兄難弟為佢而報嘅。我仗義每多屠狗輩，班魯智深結識嘅難兄難弟設下咗圈套，約咗阿高遠出嚟，誓要為阿林沖報呢個血海深仇。呢條變態戀母狂鹹濕佬阿高遠呢，竟然真係上咗當，中咗阿魯智深設下嘅圈套。至於今個故事點解要將高俅嘅仔阿高公子專登要幫佢改個花名叫佢做高遠呢？呢個笑點以下我哋就要引爆佢啦！聽越興奮條尾巴嘅速度嚟得越快啊！好啦，入翻我哋嘅故事。阿高遠中咗圈套之後，被花和尚魯智深挾持之下，當然係喺度跪地求饒，就對阿花和尚講啦：我老豆係高太尉，屋企大把錢，只要你哋放過我，唔好殺我，榮華富貴、高官厚祿，你哋想要啲乜，我老豆都可以俾到你。阿花和尚話：阿高公子，你要我放過你都得，我要攞走你身上最寶貴嘅嘢，咁就可以放你走啦。高遠話：多謝你哋肯放過我，我身上有大把錢，你哋隨便攞去。高遠話未講完，阿魯智深就講啦：阿高公子，你誤會啦。我哋話要攞你身上最寶貴嘅嘢呢，就唔係話你身上嘅銀紙，攞你身上最寶貴嘢嘅意思呢，就係話要切咗你身上嘅睾丸去咗。睾丸你攞嚟啦！魯智深話一講完，即時同佢嗰班難兄難弟夾手夾腳刀起手落，將阿高遠身上個睾丸完全切咗出嚟。講到呢度，我哋又要講翻故事呢，雖然係改編，但係絕對唔係亂咁編噶。《水滸傳》裏邊的確寫到高俅高太尉嘅仔阿高遠嘅睾丸的確係由阿花和尚聯同佢嘅難兄難弟將阿高公子嚟一個活體生閹。因為有呢個橋段，所以我哋不得不將阿高俅高太尉嘅仔嘅花名改佢做高遠嘅原因啦。希望今次嘅改編故事就冇嚇親大家嚇到自己最寶貴嘅地方真係睾丸都縮埋了。好啦，咁呢今次奇書改編笑話故事就講到呢度，都係嗰句，大家高抬貴手，伸出你友誼嘅小手，按讚、訂閱、留言，多謝每一位。咁我哋下次再見。喂，鮑魚仔，講聲拜拜先。鮑魚仔識講拜拜，再嚟一次。係啦，醒目。嗱，我哋呢隻小貓貓係識講拜拜噶，再嚟一次。係啦，又嚟多一次，再嚟一次。好啦，唔好逼佢啦。咁我哋今次就講到呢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了。